弟兄姊妹平安，我哋好有福氣，有崔慧儀喺度，神學生喺度做主席，我哋都好有福氣，有好多弟兄姊妹一齊嚟到敬拜主，感謝主嚇。咁啊，今日呢就係我同大家一齊嚟學習撒母耳記上7章1至17節。我哋嘅讀經計劃呢，又讀到撒母耳嚇，讀到撒母耳。咁我咧就同大家一齊嚟學習啦嚇。咁啊，今年呢，我哋會讀舊約。咁如果你未曾加入呢個讀經計劃，你話俾我聽咯喎嚇，咁我就加埋你落去。咁你唔出聲都得㗎，你淨係收聖經，淨係同埋收一啲關於讀經嘅資料。咁我哋而家都習慣咗呢，喺讀經群組係關於讀經嘅資料，祈禱嘅群組啊就俾一啲祈禱嘅資料咁樣嚇。咁願意我哋一同嚟到學習認罪悔改，迎向復興，我哋同心祈禱。天父，我哋感恩多謝你，我哋喺度學習凡事謝恩，我哋又學習一無掛慮，但係真係唔容易喎。我哋需要聖靈提醒、鼓勵、加力量，求主聖靈帶領我哋進入真理，讓我哋成為願意謙卑認罪悔改嘅人，亦都我哋咧能夠敏銳聖靈嘅帶領，你帶嚟我哋個人、教會、家庭、社會嘅復興。我哋仰望你，感謝主，奉主名求，阿門。咁啊，我又同大家講下我嘅夢啦。其實我喺度諗緊我講唔講嘅，但我又覺得對我都好有意思，就係今早嘅凌晨嘅啫嚇。咁我發完呢個夢呢，我就起咗身啦。咁我就諗啦，呢個夢係屬於咩類呢？係異夢啊，抑或係噩夢啊，抑或係乜嘢呢？咁肯定唔係白日夢啦。喺夜晚即係深夜或者係凌晨嘅時候，咁我發夢嘅場景呢，就係我處於一個咧自助餐嘅場景，各人喺度食嘢好開心，好開心嘅場景。咁啊，嗰笪地方呢，有啲樓梯嘅，可以上上落落嘅，我都唔知嗰度係咩餐廳嚇。我去過未我都唔知。咁我自己亦都喺度食緊自助餐啦，咁樣嚇。咁啊食緊一隻蝦咁樣嘅，隻蝦咁。啊！突然之間地震喎！哇！香港有地震咁喎，咁咧我就呆咗啦。香港有地震，係咪真係震啊？咁樣，咁我話係啊，真係震㗎，喐喐下㗎咁。咁我話地震啊咁，但係啲人咧冇理我喎，繼續喺度食自助餐喎嚇。我可以做乜嘢咧？咁嚇，我而家應該做乜嘢咧？咁啊真係地震咯喎咁嚇。雖然咧嗰個地震應該係微微地震嘅嚇，震喺度喐㗎喎嚇。我從來未感覺過地震。今次係第一次喺夢境裏邊去感覺真係喐動，跟住呢啲人又唔睬我，又行咗去第二邊咯喎，咁即係好似呢，我同啲人呢 connect 唔到啊！即係好似我好似當中呢，我唔知道可以講乜嘢，又講唔到咁樣嚇，咁啊醒咗啦。咁我就問神啦：你俾我呢個夢係咩意思呢？我覺得係一啲異夢。我覺得係異夢嚟嘅嚇，我將佢分類嘅時候嚇，或者你會話噩夢。咁我哋活喺個咩世代呢？而家上網好多 YouTube 都話你香港有機會地震嚇，咁啊每日都睇新聞啊。琴日又唔知中國邊度嘅地震嚇，琴日唔係，琴日係好似厄瓜多爾嗰邊啊，再前日係中國嚇。咁我唔知道香港有冇機會，當然唔想啦，係咪？咁但係提醒我哋乜嘢呢？喺呢個世代裏邊生活。讓我哋咧，即係從撒母耳記，我哋嚟到學習。咁我哋睇睇撒母耳嘅背景啦，咁大家都熟悉佢噶啦。喺第一章我哋又講啦，佢爸爸咧叫咩名啊？佢爸爸叫以利加拿，佢爸爸叫以利加拿。喺第一章度講咧，以利加拿嘅兒子嚟嘅撒母耳佢係以法蓮人。咁佢咧就爸爸有2個老婆啦，咁佢媽媽應該係大嘅老婆，咁啊生唔到小朋友啦，咁啊求告主咯，咁主咧耶和華咧就賜俾佢撒母耳，跟住仲賜咗俾佢有幾個嘅兒女。撒母耳記上其實記載以色列民嘅領袖嘅轉移啊，從士師記到撒母耳記上，就係咧12個士師之後咧就到撒母耳啦。有人就話撒母耳係第13個士師啦。咁我哋等間就睇下，佢唔單止有士師嘅身份嘅，佢仲有其他2個嘅身份。而撒母耳記上咧就講到撒母耳開始啦，就直到咧係掃羅啦嚇。掃羅咧就係嘅
完結啦。咁原來咧，掃羅都有做咗40年嘅王喎，係第一任嘅以色列王。咁而撒母耳記下咧，就掃羅嘅開始佢嘅衰微啦。咁然之後咧，到大衛嘅興起，撒母耳記下就記到咧大衛嘅後期啦嚇。咁呢度咧就有100多年嘅歷史嘅喎，喺呢個撒母耳記上下。撒母耳記上下原本係一卷書，因為佢篇幅長咧，後來嘅教父啊、釋經嘅人咧就將佢改為分開咗2卷。咁而呢個撒母耳咧，佢係任士師咧嚇，咁計一計佢咧，原來係有52年喎，咁估計到㗎啦，因為咧喺掃羅高立為王之前咧，佢已經係士師，佢已經係咧有3個嘅身份，佢唔單止係士師，仲係先知，仲係祭司嘅身份。佢有52年咧喺以色列當中嚟到服侍，係一個好長好長嘅時間嚇。咁佢係一個手潔心清嘅代禱者同埋侍奉者。咁撒母耳咧亦都有個解釋嘅喎嚇，喺個聖經裏邊希伯來文解釋就係神應允。咁我哋好理解點解佢有呢啲咁嘅解釋，因為神應允佢媽媽啊嘛，賜一個兒子俾佢啊嘛。神聽見啦嚇，佢去求問神啦嚇，或者話咧呢個係我從耶和華求翻嚟嘅。咁呢度有冇人叫撒母耳啊 ？Samuel 啊，有冇啊？哦，呢個名好多人叫嘅喎嚇，咁啊冇人嚇，咁就係你可以考慮下你嘅子孫咧叫撒母耳啦嚇。咁啊 Samuel 喎嚇，咁就係咧咁嘅意思嚇。咁佢一個最後嘅士師喺歷史裏邊咧，喺士師嘅時候咧，神咧就係有350年嘅時間咧，就係不斷嘅興起士師，一個士師結束啦，就到第二個，總共有12個，350年裏邊。咁啊，以色列喺嗰段時間係好混亂嘅，各人偏行己路，從行惡。跟住就被奴役啦，跟住呼求神啦，跟住就拯救啦，又平靜咗啦，都平靜咗咧，日子咧又唔長咧，跟住又行惡啦。咁最大嘅惡係咩咧？拜偶像離棄神。啊，迦南嘅偶像係多神論，而主要咧就係巴力同埋亞斯他錄，即係話佢老婆啦。咁而呢啲嘅神明咧，叫做神明咧，就係與嗰個感官同埋多產有關，教人狂歡淫亂。喺進行禮儀嘅時候會賣淫咧，用小孩嚟到祭祀嘅嚇，咁所以咧極其咧係討神所厭惡嘅嚇，呢啲嘅偶像嚇，呢啲嘅敬拜。而撒母耳係合神心意嘅領袖，撒母耳係一個士師，而士師嘅意思咧係有審判之意喎，係用上帝嘅律法嚟管理、教導、審判、責備。咁啊，過去有12個士師啦，咁就係出自12個支派嚇。咁原來士師係有審判、係有管教、有責備嘅意思嘅喎嚇。今日如果神興起你做士師，你制唔制啊？你話神啊，我制嘅，我教導都制嘅，管理都可以，要我審判責備啊，真係難啊！我又冇讀過法律，有冇人讀過法律啊？有冇讀過 law 啊？有係咪啊？有啊！你審判喎、責備喎，唔容易係咪啊？按公義嚟審判，呢度係話用咩咧？係律法去管理、去審判嚇。上帝嘅靈臨到嗰啲嘅士師，跟住咧佢哋就會有神嘅靈去充滿嘅時候咧，就會係解決一個嘅危機，解決一個嘅困難。神好願意有領袖，佢好願意去栽培領袖，合佢心意嘅領袖，按正道治理以色列人。要重建以色列成為神國權嘅國家嚇，成為呢個咧神主權臨在嘅國家，所以佢興起領袖。咁我哋會睇咧，撒母耳係被揀選嚇，跟住咧佢帶領以色列人點帶法咧？最先係認罪悔改，帶嚟復興就經歷神同在。跟住咧，我哋要學效撒母耳喎，我唔知學唔學到啦，盡量去學啦，係咪啊？去學習佢喎。咁頭先咧喺第7章嘅經文裏邊咧，佢會提到一啲嘅地方，基列耶琳嚇。原來約櫃咧喺當時咧就係俾人攞咗去啦，係被非利士人攞咗去啦。去過唔同嘅地方，拋嚟拋去嚇。咁去到咧呢個比拿達嘅家中，咁比拿達又把佢嘅兒子以利亞撒咧分別為聖嚟到看守約櫃。停留喺基列耶琳係好多年，再過咗20年
再過咗20年，以色列全家都痛悔，尋求耶和華喎。咁尋求耶和華呢，撒母耳做乜呢？佢對以色列全家話呢：如果你哋一心歸向耶和華，就當把外族嘅神啊，同埋亞斯他錄從你哋中間除掉，要除掉一切嘅偶像敬拜，要專心歸向耶和華，單單侍奉他，他必救你們脫離非利士人的手。喺呢度我諗起呢，我今日行落嚟嘅時候呢，又遇到一個我嘅鄰居，佢係大網仔人。咁我邀請佢今日翻嚟崇拜，咁佢而家未翻啫，冇翻嚟啦嚇。咁我就知道呢，喺個艇度呢，去跳健身操呢，我哋就即時會派單張呢，同啲長者傾偈，幾好㗎嚇。咁我哋每個禮拜咁做都識到西貢好多街坊嘅嚇。咁我哋琴日咧又出去啦嚇，阿樹榮帶領咁啊出去咧，因為又識到有個弟兄翻咗嚟啊，黃弟兄係嘛？琴日同佢傾偈啊翻嚟啊嚇，咁我哋都會㗎嚇，好感恩係咪啊？感恩嘅。咁我同佢傾偈，咁佢話俾我聽，佢後生信耶穌，而家都有祈禱。我哋翻嚟教會啦，佢話我結咗婚之後咧就跟咗我老公咯，佢要我拜乜就拜乜咯。我嚇咁樣啊？咁你而家悔改啦，翻嚟啦咁嚇。咁我話你要祈禱啊？有啊，我都有祈禱㗎。我間中同耶穌傾下偈。原來同耶穌傾偈唔代表會信耶穌，唔代表專心敬拜神喎，係咪啊？唔代表一心歸向耶和華喎，因為佢仲有好多嘅嘢，好多顧慮。佢咧驚人多過係敬畏神喎。跟隨丈夫，佢話以前我奶奶唔俾我返教會，咁你奶奶已經唔喺度啦，咁點解你而家唔返啊？咁佢而家係答唔到啦，係咪？咁我哋要為呢個社區祈禱，為呢啲曾經經歷神但係而家失喪咗嘅人，係咪啊？我哋要祈禱喎，等佢返嚟羊圈喎嚇。咁呢度就話呢，非利士人聽見以色列人聚集喺米斯巴，因為撒母耳聚集佢哋喺米斯巴，係要管理佢哋，要同佢哋一齊敬拜神。哇！啲非利士領袖呢就點啊？佢聽見嘅時候呢。咁啊，各城嘅領袖就上到去做乜嘢啊？係咪同佢哋一齊敬拜啊？唔係喎，嗰度講咩啊？就上來第二行咩啊？攻打以色列人。嗱，原來咧外族啦、巴勒斯坦人啦或者其他人都好中意趁一啲嘅以色列嘅節期去攻打佢哋。喺歷史裏邊有贖罪日去打啦嚇，幾十年前㗎啦嚇。咁啊，而家亦都係會嘅嚇。趁住佢哋咧聚集，就攻打佢哋。以色列人聽見就好驚，就害怕啦。跟住佢哋就向撒母耳求救啦。你唔好靜默啊！你為我哋呼求耶和華我哋嘅神啦咁。你唔好靜默啊！你向我哋呼求。有時咧都有弟兄姊妹咧請我祈禱喎。牧師你為我祈禱啦。我幾時又要面對啲乜嘢啊？我幾時咧又要做手術啊？我幾時有啲乜嘢啊嘛？咁我要記喺心上邊，我要為佢祈禱喎，佢哋信任我，我要為佢祈禱喎，唔好忘記喎，咁喎。佢話請不要靜默，有弟兄姊妹叫你祈禱，你要為佢祈禱嚇。每個人都有權柄嘅，佢叫你去信任你係嘛？佢賦予你有屬靈權柄，咁你要為佢祈禱。咁佢話咧，為我哋呼求耶和華我哋嘅神，好叫佢拯救我哋脫離非利士人嘅手。跟住撒母耳就獻祭啦。獻祭呼求神有咩結果呢？我哋讀下紅色嘅字好唔好啊？下低嗰幾行紅色嘅字，請耶和華發出極大的雷聲，攻擊非利士人，使他們潰亂，他們就在以色列人面前被擊敗。咁呢一度呢，呢個第10節嘅經文呢，我哋睇翻前邊，撒母耳正在獻上燔祭嘅時候，正係聚集，好似我哋聚會嚇，正係我哋崇拜咁樣啦嚇。正係崇拜嘅時候都冇諗住嗰陣時打仗噶嘛，係咪？咁啊，正係獻上燔祭聚集嘅時候，非利士人就前嚟與以色列人爭戰咯喎。咁當時咧，聖經記載係唔係話以色列人就好英勇啊，打敗佢哋啊？唔係喎，係邊個啊？係耶和華發出極大嘅雷聲，攻擊非利士人，佢哋就潰亂啦，即係亂七八糟啊！即係都唔知道做乜嘢啊！嚇，於是咧，佢哋就喺以色列人面前咧
就被擊退啦，被擊敗啦。咁其實意思即係話神為佢哋爭戰，唔係佢自己去打，神為佢哋爭戰啊。咁呢度咧，撒母耳咧就見佢哋勝仗之後咧，就搬嚟一塊石頭，豎立喺米斯巴同埋善之間嚇，俾呢塊石頭一個名。你有冇試過俾石頭名啊？我都未試過。俾狗仔名啊有啫嚇，俾貓仔名啊有啫嚇，俾石頭一塊石頭一個名。咁係因為佢想紀念神嘅作為。呢個石頭叫咩名啊？以便以謝嚇，希伯來文。佢意思即係話，直到現在耶和華都幫助我哋。佢哋曾經反叛、違背神，經歷12個士師，跟住到撒母耳，佢經歷好多嘅被攻擊嚇，好多嗰陣時咧，非利士人成日都會攻擊佢哋。我哋等間都睇下非利士人係咩人喎嚇。咁呢度就話撒母耳在世嘅日子，耶和華嘅手一直咧就攻擊非利士人。撒母耳在世嘅日子，我哋會諗點解神會因為撒母耳嘅？神點解會咁樣高舉撒母耳嘅？唔通第二個做就唔得咩咁？令我諗好多嘅問題。原來神啊，耶和華好重視合神心意嘅領袖，所以我哋要做一個合神心意嘅領袖。我哋要認罪，我都認罪。前幾日我為一個姊妹祈禱，返到屋企我祈禱嘅時候，我發現我有啲嘅心思意念呢唔係咁好，於是神光照我就認罪。咁我認罪，我發覺呢，我就好似洗咗手咁，隻手潔心清咗，手潔心清咗。我唔敢話手潔心清晒嚇，但我覺得呢，當神光照我就認罪。原來呢，神好重視嗰啲嘅領袖。你唔好話哎呀佢做啦，使咩我啊咁啊，使佢做啦，唔使我呢。我讀書少，我又唔識得管理，我又唔識得乜乜乜咁，唔知神點樣用你喺個環境裏邊，佢要興起領袖。你願唔願意做領袖？你願唔願意被神所使用？跟住呢，以色列也從非利士人手中奪回啊！一陣我哋再睇有咩城邑係以色列人從非利士人手中奪回，開唔開心啊？俾人攞走咗，攞翻嚟，好開心嚇！咁嗰陣時咧，15、14節話咧，以色列和亞摩利人和平相處。咦，講下非利士人又講亞摩利人嘅。非利士人係喺海上生活、喺海邊生活嘅民族。亞摩利人呢係迦南人嘅迦南人嚇，以亞摩利人做代表。咁意思即係話咧，除咗非利士人被佢哋擊敗之後咧，連嗰啲迦南人、陸地人呢都同佢哋乜嘢啊？和睦相處。咁啊，即係話咧，太平盛世啦。撒母耳終生作以色列人嘅士師，他每年都巡迴伯特利、吉甲和米斯巴，在這些地方治理以色列人嚇。我哋睇撒母耳咧，好忠心嘅喎嚇。非利士人嚇，唔好意思，因為啲後加嘅，所以冇咗啲圖畫，唔識咁加圖畫，琴日加嘅嚇。咁我就想咧睇下非利士人啦。查上網嘅時候咧，海上嘅民族係而家加薩附近嘅居民，喺主前1185年前呢，曾經征服迦南嘅五座城，包括咧加薩啦，可能係即係我而家嘅加沙啦、亞實基倫啦、亞實特啦、以甲倫咧同埋加特。咁咧有時咧我哋會話非利士人就係而家嘅阿拉伯人，咁原來又唔係晒嘅喎，佢又唔係晒嘅喎。咁而家嘅阿拉伯人咧包括咗以實瑪利啦、以東啦、摩押啦、亞捫啦，呢4個都係亞伯拉罕嘅子孫嚟嘅，子侄嚟嘅。咁跟住咧非利士人只係其中之一，跟住咧仲有啲混雜咗嘅迦南人喎。原來阿拉伯人唔係淨係非利士人㗎。跟住咧，我就睇下啦。古代宗教嘅聖地咧，就包括咗撒母耳出生嘅佢嘅家鄉所在嘅拉馬，亦都包括咗伯特利。我哋記得咧，雅各遇到即係神咧同佢去相遇啦，喺夢中遇到相遇。伯特利、吉甲啦嚇，撒母耳成日去噶啦。仲有米斯巴，就係頭先講咧撒母耳聚集以色列人嘅地方。咁佢嘅意思亦都係守望台之意啦。撒母耳被選立作士師、先知同埋祭司。
士師喺危機當中，耶和華選立嘅領袖；先知係耶和華嘅代言人，宣告耶和華嘅啟示；祭司就係耶和華與以色列民中間嘅中保，為人代求、獻祭、贖罪。喺呢度我哋講撒母耳咧，有呢三個嘅身份，已經冇乜嘢喺舊約裏邊咧，冇乜人咧係有佢咁多三個嘅身份。但係我哋知道我哋嘅救主耶穌基督咧，就有齊呢個三個身份，係咪啊？嚇，有齊呢個三個身份，又係士師，又係審判，又係咧拯救，又係先知，又係祭司，仲加上係君王啦嚇，係君王嚇，係呢幾個嘅身份喺撒母耳嘅身上嚟到出現。撒母耳提醒以色列人要脫離邪靈嘅長久迷惑同埋捆綁，要脫離，要堅心嘅氣絕嚇。琴日我哋都係片傳，我都遇到一個弟兄啊，我都唔知可唔可以叫佢做弟兄。咁我行埋去啦，冒昧咁同佢傾偈啦。我話你喺邊度住啊？咁啊想請佢翻嚟教會。我喺屯門住喎。哇，屯門啊！我哋入嚟西貢做乜嘢啊？咁我去咧車公廟啊，蠔涌嗰度。我哋車公廟做乜嘢啊？咁其實都知佢做乜嘢啦。咁佢話咧，我舊年咧成日工傷啊，成日跌親啊。咁有人咧就帶我同事帶咗我車公廟。咁今年我咪去車公廟咯，即係還願咯咁。咁我就同佢傾偈，我話你咧信耶穌啊，耶穌係真神，唔講咁多啦嚇。跟住我哋出屯門啊，我哋屯門有間崇真堂啊，喺崇真中學裏邊啊，我就喺嗰間學校讀書，好奇妙。但係佢冇信到耶穌。我話你要翻去，你翻去嗰間崇真堂，你翻嚟西貢崇真堂梗係歡迎你啦，係咪啊？但係你翻去。咁我為佢祈禱，佢願意我為佢祈禱，祝福佢。原來咧好多種子已經撒咗落去，有啲唔知跌咗落邊度生唔到。我哋要揾翻呢啲種子出嚟，或者我哋要再撒呢啲福音嘅種子。撒母耳就係帶領以色列人遠離偶像，脫離偶像敬拜，歸向神。撒母耳帶領以色列民認罪悔改，禁食獻祭。要離棄偶像，就要專心歸向神，要認罪悔改，拜偶像嘅罪，要悔改，認咗罪仲唔夠喎，認啊，成日認罪當食生菜係咪啊？食生菜啊食得多啦咁，認罪係嘛？你要悔改，你要改得噶嘛，係咪啊？嗰成日認罪，有啲賭徒好中意認噶啦嚇，細神劈完，哎呀唔會噶啦，唔到噶啦，啊有啲吸毒嘅戒咗好多次，好可惜。個生命就係咁，但好多亦都成功嘅例子亦都有嘅，係咪啊？要認罪要悔改先得㗎，唔係邊個信你啊？係咪啊？咁你信耶穌咁認罪悔改嚇，禁食即係好迫切嘅嚟到祈禱嚇。咁我哋願意咧都重操下呢個禁食嘅一個嘅操練嚇。將來咧我哋試過嘅嚇，但係咧我自己都要啦。我希望咧立志每個禮拜一餐啦嚇，應該好容易嘅啫嚇。咁大家可以一齊嚇。俾個地圖你睇下，咁唔知可唔可以放大少少啦？真係唔好意思啦嚇。咁其實想俾你睇呢，以色列係黃色嗰邊，非利士呢就係白色嗰邊嚇，即係咁樣分啦，叫做白色嗰邊。咁我哋睇到呢，就係非利士同以色列人嘅爭戰係好長久，而中間第七嘅側邊呢，就係米斯巴，你睇唔睇到啊？米斯巴上邊係伯特利嚇，跟住有吉甲喺呢邊喎嚇。咁咧呢個嘅拉馬咧就喺即係東北邊啦，咁嚇。咁呢度咧就係一笪嘅地方。其實呢啲嘅箭嘴咧就係指咧係咧撒母耳啊，去周圍去巡呢啲嘅地方嚇。佢去咧周圍去巡迴咧嚟到為以色列人祈禱，就好似啲佈道家咁。而家啲佈道家嚇，咁啊周圍去宣教士咁啊。基列耶琳咧就係約櫃擺咗好多年嘅地方啦。啊，伯示麥啦，你又睇到啲好熟悉嘅地方。頭先所講嘅以革倫到加特嚇，就係話咧以革倫到加特嗰條線咧，就好似分開咗以色列同埋呢個嘅非利士人啦。咁佢奪回嘅地方咧就有以實基倫啦，喺比較東邊啦，跟住咧有亞實特啦嚇，頭先嗰幾個城啦，以革倫啦嚇。加特啦，呢啲嘅城咧，佢就奪翻嚟嚇，好容易揾㗎。呢啲圖上網可以揾到。撒母耳帶領以色列人尋求耶和華，
佢係悲傷哀痛仰望耶和華，悲傷向耶和華哀求，痛悔尋求耶和華。我哋都要學習，係咪？我哋都要學習警醒禱告。喺呢個夢嘅裏邊呢，都提醒咗我係咪麻木咗呢？係咪聽得地震多呢已經冇感覺？當真係有發生嘅時候呢，都覺得冇乜嘢啫咁。原來呢，聖經都有預言呢話呢，喺末後嘅日子，人嘅愛心呢就會冷淡啦，就會冷淡落嚟，因為不法嘅事增多，係咪啊？俾人呃得多，詐騙得多，好似麻木咗。點解呢？我係咪都麻木呢？我呢個自助餐裏邊係咪我都係掛住食嗰隻蝦呢？咁喺真係地震嘅時候可以做乜呢？大家停晒落嚟啦，我哋一齊祈禱啦，係咪咁啊？我哋平時嘅祈禱生活係點嘅呢？係咪已經麻木呢？咁以色列人喺麻木嘅裏邊甦醒過嚟，都係靠呢個先知，靠呢個祭司，靠呢個嘅士師。哀慟尋求耶和華，我哋都要哀慟尋求耶和華。我哋要依靠神呢嚟到去擊敗非利士人。非利士人呢度講呢，喺撒母耳期間呢就唔再攪擾以色列人，但係原來喺掃羅嘅期間作王嘅40年裏邊都被非利士人所攪擾，直到大衛嘅時候呢，大衛嘅時候先至平息一啲嚇，平息咗。咁我哋再睇翻呢，就係頭先所講啦。神呢係大發雷聲嚟到去擊敗敵人，佢哋得着耶和華嘅幫助，反敗為勝，奪回失地，奪回咗一啲嘅城邑，就係從頭先講以甲，從呢個以甲倫呢，直到迦特嚇，直到迦特。咁呢個就係神呢喺當中做奇妙嘅工作嚇。我哋求主加力俾我哋咧，能夠學效撒母耳嘅忠心。有幾樣嘢我哋要學習嘅，就係佢尊耶和華為聖，信服主，倚靠主，係咪啊？佢尊耶和華為聖，佢好尊重神，佢亦都教掃羅咧去尊重神，係咪啊？教呢個君王去尊重神，佢好殷勤服侍，佢領導以色列民，佢亦都按住正道咧、律法啊、典章去教導、治理、審判、責備。責備人係唔容易噶，但係我哋敢唔敢於責備啊？我哋首先同人建立關係先，係咪啊？你一句行埋去就鏟佢，咁佢都唔知點算啦，係咪？同人建立關係，跟住呢，我哋可以用和氣嘅聲音講：我為你祈禱嘅時候呢，有一個咁嘅領袖喎，唔知對你有咩意思呢？咁嚇，跟住你同你關係熟咗啦，你就可以直言啦，係咪啊？咁啊，唔係要轉彎抹角，而係希望咧，我哋有個關係裏邊咧，我哋嚟到互相扶持、互相勸勉，係咪啊？咁我都有啲弟兄姊妹話咧，第一句佢就話唔好意思啊，牧師咁，我就唔好意思咩咧咁。我有啲意見俾你啊，咁有啲意見俾我唔使唔好意思嘅，係咪啊？有啲意見俾我咪俾我咯，咁嚇。好啊，歡迎你啊，歡迎你俾意見啊，咁係嘛？你唔吝嗇你嘅意見係好嘅嚇，我又要聽咗我又要消化下，我睇下啱唔啱用。但係你嘅意見呢係好好嘅喎，你有心先會俾意見噶嘛。有啲人就會覺得喺人哋做嘢，你講俾人聽做乜嘢啊？乞人憎咁，千祈唔好咁諗。好重要，我哋互相守望，係咪啊？當有個弟兄姊妹做錯嘢，或者你覺得佢做錯嘢，你提點佢重唔重要啊？重要啊，佢就唔會錯落去啦嘛，佢就可以回轉啊嘛，係好重要嘅喎。我漸漸咧發覺咧，我講我嘅嘢，佢同唔同我做朋友？我係好珍惜友誼嘅人，好珍惜關係嘅人。如果因為我同佢講呢個嘢，佢唔再同我做朋友，我就喺度平衡啦，邊樣重要？最後我喺神面前做咗個決定，我要講。我仲同嗰個一個弟兄嚟㗎，係我同學嚟㗎。咁我有啲嘢同你講，係2年前㗎啦。咁我話呢，我今次約你出嚟，咁佢話我可唔可以帶埋我太太嚟啊？咁我話唔可以，我淨係單獨同你傾咁。我有啲嘢好重要同你講。我話弟兄，我講完之後呢，我估你都唔會再約我㗎啦。
但係呢，我覺得對我同對你都好重要。咁啊2年啦，佢冇約我啦，我亦都冇約佢啦。但係我心裏邊平安嘅，佢接受好唔接受好，我講咗我對佢一啲嘅睇法。嗱，呢個我哋要學習喎。友誼固然係重要，但係忠言逆耳接唔接受啊？我要明白，我唔係想鬧佢，我只係想佢有呢個醒覺，知道呢件事傷害咗我，我要話翻俾佢聽，等佢知道我嘅感受，係咪啊？咁佢唔會再咁樣對其他人啊嘛。咁我覺得呢個係重要嘅喎，對我嚟講重要，對佢重要，但係我判咗啦，判咗啦。嗱，我哋有時咧會重視關係，重視到一個地步咧，係唔想講，唔想用愛心講誠實嘅説話。當你面對呢個嘅試探或者係試煉嘅時候，你祈禱神要我做乜嘢？求主幫助我哋嚇，忠心恆切禱告啊，不停為以色列人禱告。呢塊石頭咧個名叫做咩呢？佢叫做以便以謝。以便即係石頭喎，以謝即係幫助，意思即係幫助嘅石頭，係紀念神一路幫助佢哋。撒母耳係一個忠心嘅代禱者。眾民對撒母耳說：我哋一齊讀，說乜嘢好嘛？請求你為僕人們禱告耶和華你的神，免得我們死亡，因為我們求立王的事正是罪上加罪了。嗱，呢度呢就係以色列民請撒母耳為佢哋祈禱，不過立王嘅事我哋今日唔講嚇。咁撒母耳呢就喺後邊就應承啦，應承乜嘢啊？我哋一齊讀啊！至於我，斷不停止為你們禱告，以致得罪耶和華，我必以善道正路指教你們。我哋而家冇咗嗰個背經嗰個環節，不過我覺得呢節經文好值得我哋背嘅。撒母耳記上1、2、2、3， 1、2、3加多個2， 1、2、2、3好易記下。撒母耳話：至於我斷啊！我一定唔會啊，停止為你哋禱告，以致得罪耶和華。哇！唔為人禱告得罪耶和華喎，因為佢嘅身份係士師、係祭司、係先知。佢唔禱告，佢唔為人禱告，就得罪耶和華。哇！好驚啊！我都我唔為人禱告，我會唔會得罪耶和華呢？我要為人禱告，係咪啊？你呢？你要為人禱告唔好得罪耶和華。佢話：我必以善道正路指教你們。嗱，呢個我哋都要以善道正路指教我哋嘅弟兄姊妹，互相嚟到督責。我哋好想開門徒課程，你話我都唔係好熟，我都唔係好熟聖經，你就要報讀啦嚇。咁你睇章程啦嚇，我又唔宣傳咁多啦。跟住有2處嘅經文呢，就提到呢，撒母耳同摩西並列喎。呢度話呢，喺耶利米書啊。耶利米距離撒母耳咧已經有500-600年嘅即係相差咁遠㗎啦。撒母耳之後嘅500-600年呢，先至到耶利米。但喺耶利米書度提到佢，耶和華就對我說：呢個係耶利米啦，雖有摩西和撒母耳站在我面前代求，將摩西同撒母耳擺埋一齊。後邊亦都講啦。佢話咩呢？喺詩篇嗰度話：你們當尊崇耶和華我們的神，在他腳凳前下拜，他本為聖，在他的祭司中有摩西和亞倫，在求告他名的人中有邊個啊？撒母耳。他們求告耶和華，他就咩啊？應允他們。讓我一齊學習認罪悔改，迎向復興。點解認罪悔改會迎向復興呢？因為我哋脫離偶像、脫離罪，我哋就會有神嘅同在。當神嘅同在，復興唔使求都會嚟到噶啦。當有神嘅同在，神嘅靈充滿我哋，復興就會嚟到噶啦。感謝主。